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教大家咧點樣用5步曲啦。咁通常我哋第一次開始嘅時間咧，我哋都會係由個 shake 啦、蛋白粉同埋另外呢3樣嘢開始嘅。咁今日咧就教大家咧點樣用啦。咁首先第一樣嘢啦，就係咧呢個 shake 同 protein 先。咁大家記住咧，其實佢唔係一個減肥產品嚟嘅。咁其實佢最重點咧，其實佢都係計靠你去幫你減肥。只不過佢裏邊咧，你可以睇翻個營養標籤，有晒你身體需要嘅營養同 protein，而好容易可以俾你身體需要嘅，你又有得吸收。但係咧，佢嘅脂肪非常之低，同埋卡路里低，而幫到你減到肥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係要計翻熱量去減肥嘅，記住。咁咧教翻大家點用先。咁嗱，呢度有個杯啦，通常咧教練都會俾咗個杯嚟嘅。咁你可以睇翻咧，其實大概可能300或者350ml嘅水。不過最緊要咧就唔好用熱水啦。咁其實咧可以用室溫或者少少凍水會更加好嘅。咁而咧呢一個咧裏邊有個羹嘅。咁而你打開咧係啦，咁就會有呢個羹啦。咁呢個羹咧個 shake 咧你可以首先加咗水先，300或者350嘅水啦。有啲人中意稀啲，你可以多啲水係啦。咁而咧就落3斤呢個 shake。然之後就有1斤蛋白粉，咁佢呢兩個有咩分別呢？呢個就係咧植物蛋白同埋裏邊有唔同嘅營養素，咁而呢個咧係動物蛋白，容易幫你 build up 肌肉啦，同埋佢1斤已經有10 gram 嘅 protein 㗎啦，咁所以兩個加埋咧有23.5 gram 嘅蛋白質㗎啦，等於一塊扒。咁所以咧你加咗水啦，然之後就加3斤，加1斤，係啦，用翻同樣嘅斤就得㗎啦。咁然後咧就吸埋個蓋，記住搓一搓佢。因為咧等啲粉散啲咧係容易奧運啲嘅，然之後就咁咧奧運佢就搞掂㗎啦。咁你就可以代替你1餐至到2餐咁樣咯。咁你可以問翻你嘅教練你點樣用嘅。咁而另外咧呢3個咧就係我哋叫做清腸胃特飲啦。咁而清腸胃特飲咧，平時我習慣起身就會有杯 morning drink 一杯暖水咁樣嘅。咁而我自己習慣就會咧一杯暖水嗰陣時我就沖埋呢3樣嘢飲。咁而首先第一個益生菌先，咁佢幫你咧令到你嘅便便會更加好啦，同埋咧益菌足夠咧係成個抵抗力啦同脂肪都會咧減少合成嘅。咁你裏邊咧就會有一個羹，咁咧就落1斤，然後咧蘆薈汁咧可以用翻呢個蓋啦，咁就要落5個蓋。咁蘆薈汁亦都係幫你清洗翻你嘅腸道啦，落5個蓋啦。咁視乎翻有啲人如果容易胃痛啊，或者佢胃有問題，你可以個別問翻教練你點樣用嘅。咁另外咧有一個咧呢個 NRG 茶，咁佢係幫你加翻塊新陳代謝冇咁水腫。咁我自己平時咧我都係用埋呢個益生菌嘅羹咧就滗呢個嘅，咁呢個就2斤，係啦。咁咧我平時朝頭早就會加杯暖水啦，暖水咧水嘅份量冇所謂嘅，大概可能350度啦，咁多定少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就會加益生菌，加埋蘆薈汁，同埋加埋呢個茶落去咯。再講多次，呢個裏邊有個羹1斤，蘆薈汁5個蓋，視乎翻如果你胃部有問題，你可以個別問翻教練點樣用。咁而另外咧呢個 NRG 茶，咁都係用翻益生菌個羹，就2斤咁樣咯。咁而家咧我平時咧朝頭早起身就係咁噶啦。咁又唔係喎，趕時間喎，或者我朝頭早飲咁多要去廁所喎。咁你亦都可以用個水樽沖咗落去，然之後咧成日你可以其中一支水咧係飲呢個清腸胃特飲都得嘅。咁如果有啲人便便真係唔係咁好，可能幾日先去一次咧，我建議佢一日可以飲2次清腸胃特飲都得㗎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有咩唔明咧，就可以問翻你嘅教練啦。各位加油，記住一開頭飲多啲水好緊要㗎。